Ellie 嗱，今日咧我就同你咧嚟呢個馬灣影下啲日系相啦。見你今日呢身嘅造型係咪好靚啊？各位係啦，靚就俾個讚啦，係啦，係啦。好啦，咁咧我知你咧成日都話想買相機啦，由 Sony A7C 第一代嘅時候咧，你已經話想買，但到而家你都未買。嗱，唔緊要，機會又嚟啦。而家咧 A7C 出到第二代啦，嗱，睇下啱唔啱玩。今日我就帶你咧攞部係啊，攞呢部出去玩，睇下可唔可以導到你買啦。行得行啦， ，Let's go。好 ，Let's go。咁我哋就講下咧 A7C Mark II 啊，究竟同第一代咧有啲咩分別咯？第一樣嘢就係一定咧係機頂嗰個 logo 啦，就會見到咧係 A7C2嘅。而外形咧係會感覺上最大分別嘅咧就係多咗好多轉盤喎，包括咧機頂嘅一個咧黑色圓形轉盤啦。另外啦，就會有一個咧就係 PSAM 呢個啦，係可以咧獨立調校到咧拍攝呢個相片啦、影片啦，甚至乎係呢個咧慢動作或者縮時嘅喎。另外亦都多咗啦喺前邊啦，喺開關前邊嘅一個咧手指轉盤。咁呢啲咧係今代裏邊咧都係新增咧係方便好多拍攝嘅。而機頂同樣咧係保留咗一個獨立嘅拍攝按鈕，同樣係亦都保留咗啦，係用上一個咧非常之方便啦，攞嚟自拍啦，或者咧攞嚟咧影相低角度、唔同角度咧去拍攝嘅一個反芒。而今代咧亦都同樣咧係有一個單卡槽啦，咁同樣啦係可以用呢個 USB-C 充電啦，亦都有咧錄音嘅輸入啦，同埋3.5mm 嘅監聽啦，亦都會有咧 HDMI 嘅輸出嘅。而電方面咧都係同樣咧用翻啦，其實基本上而家 Alpha 7用緊嘅 NPFZ 100呢粒電嘅。A7C2 Mark II 同上一代咧最大分別，其中一樣嘢我覺得改善咗好好咧，就係用咗新 menu 啊。咁呢個 menu 咧，而家好多嘅新機都係用上啦，真係容易用、方便好多啦。而 menu 方面咧，亦都加入咗咧係新機啦，近嚟都會有嘅一個咧快速嘅叫做設定啦，呢個捷徑啦，方便大家咧可以 set 一啲咧你自己習慣啦，想去調校嘅一啲設定咧喺呢個 menu 一撳入去咧就可以選擇啦。因為用上咗咧新嘅 sensor 咧，呢個 Beyond Set XR 嘅 sensor 之後啦，咁啊今代咧亦都會有呢個 AI 嘅對焦喎。喺對焦方面咧，除咗提升個速度之外咧，亦都加入咗好多嘅對焦嘅 AI 自動咧偵測嘅效果啦。咁例如啊，會有人類啊、動物啊，即係動物都有分雀仔啊、昆蟲啊、火車、汽車啊、飛機啊，呢啲咧佢都可以咧係做到呢個咧 AI 嘅對焦嘅喎。新嘅 sensor 啦，喺 AI 啦、人面對焦、追焦啊，各方面咧嘅速度咧都會快好多嘅喎。另外一個功能咧就係非常之適合咧拍 Vlog 用嘅喎，尤其自己一個人啦。咁喺拍攝選項方面啦，會有一個咧叫做自動取景設定啊。開啟咗佢嘅時候咧，佢會自動 filming 啦，就會跟住啦你拍攝嘅人啊主體啦，會去做一個啦放大縮小啊移動咧去做一個嘅拍攝。咁啊喺你得一個人嘅情況裏邊啦，想走嚟走去啊嚟煮嘢食啊啲咧，佢都可以咧拍攝得到，可以跟住喎。自己一個人咧動腳加拍攝，可能咧係會比較乏味嘅喎。有呢個功能咧，咁佢就可以啊不斷啊去幫你咧，可以做緊一啲 planning 嘅拍攝模式，咁啊出嚟嘅效果咧就會生動好多啦。今代咧 A7C2 Mark II 啦，咁喺影片拍攝方面啊，可以拍攝到咧4K 嘅，
最高咧係可以去到咧60格嘅喎。咁咧30格、24格呢啲係一樣有啦，50格啊、25格亦都有嘅。咁同埋另外啦，可以拍攝到咧10 bit 422嘅制式嘅喎。如果拍攝 log 方面啦，仲可以咧係加入呢個咧 Lux 嘅檔案入邊喎。自己咧有啲預設嘅圖案啊、預設嘅調色咧，都可以安裝咗入邊咧。拍攝嘅時候咧，已經可以睇到個效果啦。其中一個功能咧，女仔一定係最中意就係呢個柔膚效果，即係大家所講嘅美肌啦。撳入去之後啦，你會發現啦，佢會有咧唔同嘅呢個級數嘅喎，有高啊、中啊、低啊。咁一般我哋試過咧，其實中咧都已經好夠用啦，除非你想塊面咧係非常之滑嘅啫。而今代啦 upgrade 咗個對焦點啦，去到咧有759點嘅對焦點啦，而佢最高嘅連拍速度咧可以每秒10張嘅喎。好啦 ，Ellie 射波啦！另外一樣咧，佢今代咧先有嘅咧就係呢個咧防塵閘啊！呢個咧非常之重要，因為換鏡嘅時候咧，大風沙咧都唔怕咧會吹嗰啲沙入去啊，吹啲塵入去，咁啊會乾淨好多啦，安全好多，亦都唔會咧好似我哋之前有位朋友咧將隻手指一嘢懟咗落絲毛度啦。而 A7C2 啦係用上咗一個新 sensor 就係 Beyondset XR 呢個影像處理引擎啦，而佢嘅像素咧係去到咧3300萬像素嘅喎，咁而係呢個全片幅相機嚟嘅。而 A7C Mark II 啦，佢嘅防震咧係由第一代嘅5級咧而 upgrade 到咧去到7級嘅喎。喺影相方面啊，佢 ISO 咧可以由100啦去到咧51200嘅喎，而擴展 ISO 咧係由 ISO 50咧係去到咧204,800嘅。而影片方面咧，由 ISO 100啦去到咧51200嘅喎，而擴展 ISO 咧係由100咧去到咧102400嘅。觀景器方面咧，咁啊用上咗呢個 OLED 啦，而像素咧係去到236萬像素嘅喎，而佢嘅放大功能咧係比呢個 A7C 咧係更加大啦。A7C 咧係0.59倍啦，而去到咧 A7C Mark II 或者 A7C R 咧係去到0.7倍嘅喎。而 mon 方面啊，佢嘅像素咧係去到咧103萬嘅。咁啊，除咗啦，呢部咧其實都好適合咧，例如你係做 YouTuber 啊，或者係做一啲我哋叫 KOL 咧，一啲 content creator 用啦，因為佢都有4K 拍攝啦，亦都有影相咧可以去到咧3000萬像素以上啦，咁其實都好適合你用啦。咁但係有啲人咧就可能覺得啊，我影相咧可能再想高像素啲喎，可能拍廣告啊嗰啲咧要求會個像素再高啲嘅話咧，其實咧我哋仲有部 A7C-R 嘅。咁你會見到啦，咁其實 A7C2 同 A7C-R 啦都會有兩隻色啦，分別咧會有黑色啦同埋銀色嘅選擇嘅。咁 A7C-R 啦就會有呢個咧6000萬像素啦，而 4K 拍攝啦佢可以去到60格之餘咧係唔會有 cropping 嘅。冇錯啦，如果俾你揀，你會揀邊部？我會揀平啲嗰部。哦，你揀。而 mon 啦亦都會有快捷鍵啦，隨時推上啦或者推右啦，咁咧都會有咧轉咗咧唔同嘅 setting。咁有時咧喺 mon 度咧就可以撳晒要嘅嘢啦。尤其自拍嘅時候非常之方便。但係點解你部機好似大咗嘅？係啦，嗱，因為咧 A7C-R 像素高啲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會用翻啲咧 G Master 一啲咧比較勁啲嘅鏡咧，可以 support 到個6000萬像素。但係咧 G Master 嘅鏡多數咧就會比較大支啲。咁咧如果我哋咧加咗呢個手柄嘅話咧，佢出嚟咧揸呢個手感就會好多啊。例如就算用72把、2470啊呢啲都會好揸手啲。而 A7C2 咧其實都用到同樣嘅手柄，但係咧 A7C-R 買嘅時候咧係會送，而 A7C2 咧就要另外加錢買啦。分別咧 A7C-R 咧個重量咧係515 gram， 而 A7C2 咧就係514 gram。兩部機啊，相對於 A74同埋 A7R 咧都係輕便好多、細好多，尤其女仔用咧其實就真係咧非常之適合啦。而 A7C-R 嘅 ISO 方面啦，影相方面咧由 ISO 嘅100啦去到32000啦，而擴展 ISO 咧去到50咧去到102400嘅喎。而影片方面啦，由 ISO 嘅100咧係去到32000嘅。而 A7C-R 嘅外錄咧係最高可以去到16 bit RAW 嘅喎，例如可以用 Ninja V 啊、Ninja V Plus 呢啲咧就可以做到咧係呢一個嘅拍攝格式啦。
A7CR 咧，佢嘅對焦點啦就係693點啦，就會比 A7C2 咧係少啲啲，而佢嘅連拍速度咧亦都係去到咧每秒8張，亦都係比 A7C2 少少少嘅。咁如果你話真係有對於呢樣嘢係有要求嘅速度啊，或者係嗰個點數嘅話咧，咁你可能揀 A7C2。如果你要揀像素咧，就 A7CR 啦。咁經過咧去試用咗呢個 A7C2 同埋 A7CR 之後啦，咁啊第一樣嘢咧，其實我會想講咗 A7C2 先啦。嗱，對比 A7C 嘅時候啦，因為 A7C 咧基本上咧大部分嘅嘢咧，我覺得咧都已經係夠用啦。唯一一樣嘢就係 4K 拍攝嗰度咧，佢係冇咗60加。咁嗰陣時我哋成日都話哇，好想去有 4K 60加。咁而家去到咧 A7C 嘅 Mark II 咧，終於都有呢樣嘢啦。咁啊雖然係有 cropping 噶啦，咁啊冇計噶。咁但係我哋都可接受嘅。咁因為都係睇餸食飯啦，咁但係你話真係要去到 4K 60格嘅話咧，咁你可能真係唔 cropping 咧，你就要諗呢個 A7CR 啦，咁啊亦都有更高嘅像素啦。不過啦，咁價錢方面當然梗係高好多啦。咁 A7C 咧其實同呢個A7C Mark II 啦同 A7-4咧，其實咧大家都覺得好相似。咁不過嗰陣時係 A7-3啊同埋 A7C 啲人都會咁覺得㗎啦。最主要我覺得咧係因為真係佢會輕便好多啦，冇咗機頂嗰個突出嚟嗰個 viewfinder，咁啊其實咧真係個 size 細好多，尤其去旅行啦。亦都有同樣有呢個 full frame 嘅呢個高像素咧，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啊，直情係覺得係非常之好用啊。同埋啦，我覺得佢係非常之適合女仔使用啦。同埋亦都咧，如果係本身係 YouTuber 一啲 content creator 拍 vlog 嘅話咧，細部其實真係好好多。例如配合咧，其實一啲嘅 G 鏡啦，例如20-70啊，甚至乎一啲咧之前出過20啊、24啊、50咧2點幾光圈嗰啲咁細，亦都有光圈環嘅鏡去做拍攝咧，其實真係方便好多咯。因為咧好多時我哋拍 vlog 都會上山下海啦，減少咗重量咧，真係咧令到我哋拍攝係舒服好多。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唔錯啊。甚至乎啦，例如就算啦用51.4嘅 G Master 呢支鏡，我覺得佢影相咧亦都係好輕便啊。咁呢個咧我真係其實冇乜投訴。你唯一可以投訴嘅都係嗰句咯，啲人成日都講咯，有冇雙卡咯。咁但係 size 問題都係咁噶啦。而 A7CR 方面啦，咁啊如果你真係要追求高像素，但係又想輕便嘅話咧，咁你就可以考慮呢一個啦。咁但係如果用佢嘅話咧，就會建議用翻 G Master 一啲嘅鏡頭啊，例如咧24-70啊、72-8、16-3咁啊，用 G Master 咧就可以用盡佢嗰6100萬像素啦。咁出嚟嘅畫質咧，尤其對於有啲可能拍廣告啊、影 product shot 嗰啲有高要求嘅朋友咧，呢個就會適合好多啦。咁亦都啦，頭先講過啦，4K 60格佢冇 cropping 啦。咁對於你有呢個追求極致啊，即係起碼啦，佢冇 crop 到，咁你鏡頭可以用盡翻晒嘅話咧，呢個亦都會係更適合啦。顏色方面啦，會有兩種啦，咁啊會有黑色，亦都會有銀色啦。咁如果你問我嘅話，我自己就會揀銀色嘅。咁但係以 Perry 嚟講咧 ，Why not both？ 佢咩啊？兩隻色都買，全都要。佢仲要咩啊 ？A7C 買兩隻色 ，A7CR 買兩隻色添，係咪啊？如果你俾你又會點揀咧？買係咪？買。好啦，我哋嘅馬灣一日遊咧就到呢度啦。咁啊，如果中意我哋條片要點啊？要 CLS。係啦，又係 CLS 啊。咁啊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頻道，記得撳埋鐘仔，收到點通知啦。咁啊，亦都要去 Ellie 嘅 IG 度 follow like 相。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我呢啲外貌協會咧，我就真係中意銀色呢個靚仔好多，襯衫啊、外形啊，真係靚好多。唔知大家又點揀咧？點啊 Perry， 你選飛啊喺度嚇，唔使算啦，直接買晒啦。你有咩吸引到你今次會諗住買咧？最吸引其實係嗰個快門有嗰個閘啦，同埋咧最重要，我覺得係有多幾個碌咯。即係之前咧 A7C 咧係冇咗呢個碌啦，同埋佢淨係得後邊同埋呢個嘅啫嘛。咁你就冇得校光圈快門同埋 ISO 咯。咁而家你就可以校到光圈快門 ISO， 仲多咗一個出嚟。你自己 set 嘢添，所以呢個係就手好多咯。睇嚟都要買㗎啦。唔係睇嚟啦，落訂啦。得啦，我都幫你同 Sony 講。OK， 4部啊，唔該。OK。係啊，每樣兩隻顏色，係啦。Good。OK。